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歡迎收聽移英 Gen Z 地下 Podcast，空即是色，我係色仔，每星期同大家圍爐插下英國嘅各種荒謬。好嘢，我翻嚟啦，考完試啊，精神，Genki。好，咁啊，首先呢，嚟日常分享先啦。7日不見啊，如隔一周啊；14日不見啊，如隔2周噶啦。咁呢，首先係好開心嘅事，就係我今日準備錄之前，我去睇翻自己 YouTube channel，我發現上一集竟然係有超過200個 view 數嘅，多謝大家，係一個成就嚟啊！上一條即係再上一集啊，好似20個 views 都冇，我覺得200 views 已經好勁啦，我已經好感動啊！突破3位數不特止啊！教大家一個快樂嘅秘訣就係要開始 celebrate 呢啲 small victories 啊！然之後我亦都有呢個 channel 史上第一個留言，好嘢，好嘢，仲要係一個陌生人嘅留言。咁咧佢嘅留言咧就帶到你落去呢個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啊第37週啊嘅戰況啊！嗰個留言咧就係因為我哋喺度講足球啊嘛，即係話哎呀我蹬死咗，蹬死晒咁滯啊咁樣。上個禮拜唔係2個禮拜前，然之後咧佢就叫我可唔可以講下啲同場嗰間唔同場嘅過關啊，即係2串1、3串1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又繼續 update 下英格蘭超級足球聯賽啊。其實都唔想講噶啦，英超去到37就集集都喺度講。咁啊，我而家錄音咧係5月20號嚟嘅，冠軍已經定咗啦，就係阿仙奴。唉，真係好灰啊！呢個足壇最不公義嘅一天。然後個班亦都90分噶啦，好彩尋晚車路士贏熱刺2-1啦，但係都90係韋斯咸，即係我又蹬死韋斯咸，又蹬死多一隊波，我就係特登走去買飛入場睇韋斯咸，然之後我仲要拍 reels，跟住話希望我哋活到級咧咁樣。而家90降班，除非有奇蹟，熱刺輸俾外記，然之後韋斯咸贏列斯聯，先可以活到級，如果唔係死硬。咁啊，所以就益手足啦，講下呢個過關啊，我有咩推介？我啱啱睇咗少少 fixture 啦，即係 for those who don't know 咁啊。5月24號咧就係呢個英超嘅煞科戰。咁樣英超嘅煞科戰有個傳統咧，就係會20隊波一齊踢嘅，即係唔係同一個球場面有20隊波去跑嚟跑去，係 like 有10場波同時進行嘅。然之後睇嗰啲 fixture 咧，嗱，咪話唔益手足。點樣買3場？第一，阿仙奴贏水晶宮；第二，曼城贏阿士東維拉；第三，愛華頓贏熱刺。我幫大家睇過噶啦。如果跟我買呢，係9倍嘅，截至啱啱5月20號英國時間3點幾 Bet365 嘅賠率係9倍幾嘅。跟住嚟買，你嘅資產可以有8倍嘅增值。如果你覺得我登嘅話，你都可以調轉嚟買，調轉嚟買咧係52倍啊 Bitcoin 級數噶啦。OK， 點解我會話呢3場係咁樣咧？首先阿仙奴啦，佢雖然已經贏咗冠軍，好似冇咩要踢，但係阿仙奴咧唔係阿仙奴，但係水晶宮咧係踢完歐協決賽，佢更加冇嘢需要踢嘅，冇所謂嘅。同埋仲有一個好關鍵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如果唔係阿仙奴贏咗冠軍喎，冇嘢啦。總之，水晶宮贏完歐協之後咧，佢根本上係英超。水晶宮一早已經放棄咗英超，佢英超一路都係風流緊，何況係煞科戰。Sorry， 呢個係嚟自 edit 緊嘅色仔啊！我本身都唔中意咁樣後面再加一段錄音嘅，但我發現我係好蠢嘅，因為水晶宮嘅歐協聯決賽咧係5月27先踢嘅，所以換言之就並冇話咩踢完歐協唔需要踢英超嘅。不過好在呢個邏輯都係啱嘅，因為24號踢阿仙奴呢，就代表水晶宮係需要留力3日後踢歐協嘅，所以我維持原判，阿仙奴贏。OK， 好，交翻俾新聞部嘅同事。然之後曼城係會贏嘅，
贏呢個嘅維拉。兩個原因，因為維拉踢完歐霸之後應該都心散嘅啦。我錄音嘅呢一日呢，夜晚就係歐霸，期待。同埋因為曼城佢要歡送哥迪奧拿，咁所以應該努力少少嘅。最後愛華頓啦，愛華頓嘅領隊咧就係莫耶斯，咁佢一定會想佢曾經教過嘅韋斯咸護級，所以對熱刺咧都應該係唔會留守嘅，而且冇而且啊，雖然愛華頓作客就係咁啦，大家呢個係一個資產增值嘅好時機。第三個日常分享呢，就係天氣，我發現我已經融入咗英國人啦，我已經開始將天氣當咗個話題啊。呢兩個禮拜嘅天氣係差到一個極點啊，係凍到我以為翻去一二月嘅時候，有一朝呢，好似有一兩日啊，係落雹噶，然後我係俾啲雹嘈醒啊，即係我瞓到好晏咁咯，瞓到，然後9點10點左右呢，嗰啲雹係嘈乸到呢，我係醒咗，跟住開個窗簾望住做乜嘢咁嘈，就喺度落雹。5月飛霜啊，凍到黐線，係咁落雨。咁但係大家聽到呢集嘅時候呢，理應個天氣係好翻啲噶啦。咁啊，希望繼續係咁啦。最後一個日常分享呢，就我終於考完試啦。換言之呢，我3年嘅學業呢已經完成啦。我係少少似發咗一場夢嘅，我係唔係好知咩事。我考完，跟住最後嗰個試係歷3個鐘。然之後仲要係朝早，跟住所以我考完出到嚟係有啲恍惚嘅個精神嚇，我考完啦啊，發生咗啲咩事啊嚇，完啊，一切都完結啦咁樣。咁啊，我而家已經冇嘢做㗎啦，即係我係考完試啦，5月，咁我就等7月畢業禮。咁畢業感言咧之後再講啦。今集 focus 咧喺考試嗰度。好啊，翻到嚟啦，記得咧 follow 翻 IG 啊，home 底線 is 底線識啦，訂閱翻 YouTube 啦。好短嘅日常分享，咁快入主題添。今日嘅主題咧就叫做喺英國考試，有時都真係好撚難。我發現啦，我讀呢3年，我數手指，原來我考咗10次試嘅。我第2年咧係全考試嘅我啲科，因為我發現喺呢個香港嘅教育制度嗰度出嚟咧，係考試叻啲嘅，即係比起啲 local 啊，或者比起啲唔係受亞洲教育嘅人咧，佢哋好似以前啲 assessment 都好慣寫啲好長嘅文，即係佢哋會係自己喺屋企寫好長嘅文，然之後佢哋嘅 SBA 嘅佔分係會多過我哋好多啦。但係 DSE 就係慣咗就係，總之我就要同你鬥短跑，我唔係同你鬥長跑。總之我綜合末代綜合考生、末代 LS 考生，我哋就係要爆字數，亦都係中史都係咁嘅，係勁短時間要寫好多字，然之後我就要喺最短嘅時間 demonstrate 到最多嘅知識出嚟。咁所以我發現考試係幾適合我嘅，幾適合考 DSE 嘅朋友。於是我就係咁揀啲考試嘅科啦。所以最後咧，我3年入面考咗10次試嘅。俾多少 context 大家，我發現咧，問翻啲喺香港讀大學嘅 friend 咧，佢哋好落後，佢哋仲用緊紙筆嘅。英國就唔同啦，我哋咧用電腦考試嘅。咁我哋學校咧用嗰個就叫 DigiExam 嘅個 app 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帶自己電腦啊，你就唔使用公家電腦，用翻你最習慣嘅嗰個 keyboard，最習慣嗰部電腦。咁你就係帶自己部 laptop 啦，然之後你要 download 一個叫 DigiExam 嘅 app。咁嗰個 app 咧就係你入去嘅時候咧，佢就會鎖死你部機噶啦，即係佢就會唔俾你部機，唔俾你離開個 app 噶啦。咁所以就出唔到貓。而今日咧呢一集咧，我就決定係狂屌呢個英國嘅考試嘅。我先會屌呢個 app 先，跟住我再屌嗰啲好死板嘅監考員。我先要屌 DigiExam 呢個 app 嘅政治正確先。我原本咧就係我考試嘅時候，我見到佢咁樣政治正確咧，我好嬲，我寫低咗落我個 notes 嗰度，我就話唔得，我一定要日常分享，一定要講呢件事，因為實在太無稽啦，呢件事太過分啦。然之後我諗下，唔係喎，真係有太多九唔搭八嘅事情喺英國嘅考試入面發生，所以我就決定，唔係喎，其實啲內容多到可以做一集喎，咁樣。咁發生咩事咧？點樣政治正確法咧？呢件事就發生喺幾日前嘅。
咁我考呢個哲學嘅時候咧，咁用 DG Exam 打文啦。然後咧，好好嘅 DG Exam 有個 function 就係佢會幫你 check typo 嘅，佢唔會幫你 check grammar，但係佢會幫你 check typo 嘅。所以你打錯字咧，佢會紅色 underline 你，哎，你串錯字啊，你可以改翻啊咁樣啦。咁其實幾好嘅，因為你喺一個考試嘅 setting 入面咧，你係一定會打錯字，因為你追求速度啊嘛，係會打錯好多字嘅。咁所以佢幫你 point out 翻邊啲字係打錯咧，你就可以好方便咁一嘢睇到佢就可以改啦。雖然其實錯字都唔會好求分啦，but still it's good。然後我考下嘅時候，我突然間發現我有一隻字俾人黃色 underline，跟住我心諗嚇點解係黃色 underline？我未見過啦，即係你 Grammarly 就會見到黃色 underline 啫，跟住我就好開心啊！黃色 underline 喎，你諗下 Grammarly 黃色 underline 係咩？Grammarly 黃色 underline 係佢 improve 你嘅 wording 啫嘛，好型咁呢件事。咁咁 advanced 對我咁好，update 個 software 之後，竟然可以 check 埋呢啲嘢咁樣啦。跟住我指入去啦，嗰個字係 manpower。MANPOWER。首先我要承認，我英文咧可能係唔夠好嘅，所以咧絕對應該有個更好嘅字可以用嘅，而唔係 manpower。我想講人力呢件事啊，即係labour 咁樣啦，係啦，我唔記得 exactly 我本身講咩，好似係唔好嘥啲 resources 啊，唔好嘥啲 manpower 喺啲事情度啦，咁樣好似類似講呢啲嘢啦。咁總之有個字叫 manpower，佢黃色 underline 我，跟住我就將我 cursor 懟入去啦。究竟我錯咩？定係你有咩好嘅推薦？有冇好路數啊？咁樣，哇！我真係到而家都記得佢寫咩。佢寫住 possibly non-inclusive term，因為 man 呢個字係唔夠 diverse 嘅。manpower 你係咪 imply 緊啲咩？佢同我講 possible non-inclusive term，你唔可以用呢個字啊！我嗰刻咧，我第一下係想鬥氣嘅。唔係，我第一下係質疑咗自己先嘅。我第一下係，仆街，我係咪啲英文真係唔夠好？呢個字係咪真係唔可以用啊？咁樣啦，跟住諗諗下，點會唔可以用啊？中學 econ 都可以用呢個字喎，我就想鬥氣啦。我就覺得你太政治正確啦。雖然我都係非常之支持任何性平嘅事情啊。嚟緊就6月啦，Pride Month 好嘢，但係你太過分啦嘛，manpower 都唔俾我用，我好想鬥氣，唔改佢啦。但係咧，個黃色 underline 係整走唔到嘅，因為你如果用個 Word 嗰啲，你知道，譬如紅色 underline 啊、藍色嗰啲蛇仔咧，你可以 ignore，你可以 dismiss 佢噶嘛，即係你可以唔改，然之後叫佢唔好再睇呢樣嘢，可以 dismiss 噶嘛。咁喺 DG Exam 入面咧，紅色嘅串錯字你都可以 dismiss 嘅，好多時人名佢都以為你串錯啦。但係黃色 underline 佢唔俾我 dismiss，就撲佢個臭街。佢話 possibly non-inclusive term，you can choose the alternatives below，you can choose staff，you can choose personnel。完全唔係我想講嘅嗰樣嘢，OK？staff 同 personnel，佢又唔 suggest 啲真係啱用嘅嘢，跟住我最後好似自己過咗 labour 啦，純粹因為有少少 OCD，然之後我唔想見到一個黃色嘅 underline 喺度啦。你也太政治正確了吧，DG Exam。所以我 story 啦，都有句啦，未 follow IG 快啲 follow 翻 home 底線 is 底線識啦。我當日就已經即刻 po 咗 story 話少少激心啊，DG Exam。跟住我中學嘅英文老師就嚟覆咗個 story，佢話做咩啊？佢話 manpower 呢個字啊，跟住我順便問埋啦，係咪用得啱唔啱？我呢個字係咪真係 non-inclusive？係咪而家真係冇人會用啊？佢話唔係啊，個 app 戇鳩啊。This is not his exact wording，OK？係啊，咁當然 DG Exam 呢個 app 仲有好多問題啦，即係例如佢係會突然間死機啦，好彩我冇遇過啦。但係1月嗰陣呢個考試咧，我試過我前後同時死機，跟住舉手話sorry，我要轉紙本啊，我部機死咗，係前後腳咁樣無啦啦死機同一個 exam，我勁乸驚，我夾喺中間，我心諗係咪使唔使帶嗰啲咩黑曜石嗰啲？係咪呢個位咩金星逆行、水星逆行定唔知咩星逆行啲科技產品全部死晒？亦都有今次考試咧。有一個考試坐前面嗰條友咧，去到最後啦，即係大家交晒卷，跟住佢舉手叫嗰啲 technician 過嚟啦，跟住話唔知點解啲字打得下啲 font 變晒啊，變咗勁核突嘅 font 啊，完全睇唔明啦。跟住嗰人話：我幫你寫咗 report 啦，但係你照交咗先啦。好 problematic 嘅。但我想講 DG Exam 都唔係我要插得最勁嘅一樣嘢，我覺得啲監考員先係。首先啦，啲監考員咧。我諗佢哋90%都係炒散嚟㗎啦，即係
唔會有專業監考員噶嘛。咁所以監考員應該就係炒散啦，就係 freelance 啦。但我都要屌，唔好意思嚇。首先咧，佢哋嗰個蠢嘅程度咧，即係我唔係一碌鳩打一船人啦。OK，我講緊某啲監考員咧，其實係真係好蠢嘅。上年有一個考試，咁有個都有少少有錢嘅同學啦。其實我唔知佢係咪有錢嘅，但係即係佢嘅衣着啊，佢係啦，佢俾人嘅感覺係應該有錢人嚟嘅。然後佢就戴咗一隻黑色錶面嘅錶，圓形嘅，係啦，即係真係靚錶嚟嘅，唔係嗰啲咩方形嗰啲。算啦，其實我唔識錶。總之佢戴咗一隻睇起上嚟都怪怪地嘅錶啦，而個錶面係黑色嘅，係一隻好靚嘅黑色嚟嘅，極之黑咁樣，即係 iPhone 嗰啲名咁樣。咁所以咧係真係照到鏡咁樣嘅黑度。然之後佢考試前咧，佢戴住啦，跟住個監考員就行埋話：啊，同學，我想問你呢隻係咪 Smart Watch 嚟㗎？跟住因為我坐喺後面，我睇晒成件事嘅。跟住嗰個同學就話：唔係啊，唔係 Smart Watch 嚟㗎，呢隻係即係 Analog 嘢嚟㗎。咁樣睇下咁樣。跟住個監考員望咗一陣啦，跟住就話：但係點解黑色嘅？呢個係唔係閂咗個 screen 先會黑色嘅咩？咁樣。跟住我已經後面少少恥笑緊啦。跟住嗰個同學梗係堅持啦，嚇唔係，我呢隻唔係電子錶，唔係 smart watch 嚟嘅喎，咁點解我唔可以帶住嚟考試啊？咁樣，然之後個監考員就佢死機啊！個監考員即係佢撈唔到嚇，點解呢個世界會有隻個錶面咁黑嘅錶，但係佢唔係？點解嚇冇理由呢個係 smart watch 嚟嘅喎？點解？跟住佢撈唔到啦，然之後佢最後就決定，我唔理，總之你除咗佢啦。我真係好想衝埋去，即係因為未考試嗰陣，如果我真係會衝埋去同佢講：啊，監考員啊，其實咧，首先嗰隻錶唔係 smart 錶啦，你都唔係一個 smart 嘅人啊，你 like what the fuck，like 你可唔可以醒少少啊？然之後咧，蠢人咧佔少數，喺英國咧，好啦，英國蠢人佔唔佔少數呢個，我哋下次再傾。但係英國最多嘅係咩？係死板嘅人，而佢哋係真係好死板嘅。佢哋死板成點咧？因為有條規矩就係你開始考試之前咧，你唔可以擺件褸喺個凳背咁樣啦。跟住我嗰陣咩第一次考試，first year 嘅時候，我好驚凍啦。我到而家都好驚凍嘅。咁我當時更加驚凍啦，我未適應英國啲天氣。咁我就覺得，我呢一刻唔凍啫，但係如果一陣凍點算咧？咁我慣咗中學啊，定好似 DSE 都可以噶嘛。即係你件褸，你就擺個搭喺個凳背嗰度咁樣，你烤下凍，你咪可以即刻着咯咁樣。咁啊，好順手啦，坐跟住就抌件褸劈喺個凳背嗰度，跟住之後就有人走過嚟同我講：同學啊，件褸咧唔可以擺凳背㗎，係啊，你擺翻出去啊，即係咩袋係擺喺嗰個考場嘅最前嗰度嘅。佢話你擺翻出去啊，件褸咁樣。跟住我就問：咁我而家着住得唔得啊？件褸？跟住佢話：可以啊，可以啊，而家着住。跟住我就問：咁如果我而家着住啦，跟住我考下，中途突然間覺得好熱，我想除嘅話，我使唔使擺翻出去出面啊？唔使啊，你中途除你擺喺個凳背得㗎啦。跟住就咁好啦，冇嘢啦，唔該晒你。What's the difference？我明白佢個初衷可能係咁，如果你着住件外套，唔係，如果你件外套擺喺個凳背嗰度。跟住你喺件外套入面唔知褸袋定咩擺咗啲貓紙，咁你咪可以出到貓咯。我一定要嚴懲呢班人，咁你件褸都要擺埋出面。OK，that's fine。但個問題係，咁點解我可以着住嗰件褸啊？究竟褸嘅定義係咩啊？如果着住件恤衫，但我入面又有着 T 恤，咁我件 overshirt 又使唔使除啊？如果要除嘅話，又使唔使擺出面啊？跟住佢就會混喺個定義嘅問題入面啦。所以佢哋最後係冇答案嘅，就容許呢啲事情發生嚇。跟住另外一個死板咧，又係今次激心嘅事情。今次考試激心嘅事情，以往咧我哋考試咧，嗰啲監考員咧其實係唔會捉得咁緊嘅，因為用電腦考試咧，其實你係好 Q 多嘢要拎出嚟噶，個程度係堪比作假。即係如果有考過作假 DSE 嘅，首先我可以同你成為朋友啦。第二就係作假考試嗰份卷，唔係嗰份卷，嗰個台面啊，
係多嘢到黐線嘅，即係你有地圖啦，你有問題簿啦、答題紙啦，跟住你要量角器啦，跟住又要有間尺啦，跟住有鉛筆、有原子筆咁樣啦，係好多樣嘢嘅。裝架張枱係唔夠用嘅，我難以想象 3A 嗰啲人係點啊。But still，電腦考試啊，大家以為輕裝上陣啦，就係帶自己部 laptop，唔係嘅，其實好多嘢㗎。因為首先啦，你要有部電腦啦，跟住其實部電腦咧已經佔咗張枱面咧70%嘅空間嘅，咁其實已經冇位擺其他嘢㗎啦。嗰張枱面咧仲有咩咧？仲有本問題簿啦，然之後仲有一張 e-exam guidance 啦，即係一張教你點用電腦、教你點用嗰個 app 嘅 guidance 啦，擺喺度啦。跟住你要帶你嘅準考證，所謂嘅準考證其實就係 print 咗嘅personal exam timetable，同埋你要擺學生證喺度啦。咁所以呢度已經有5樣嘢啦，即係有一沓紙，一沓紙就係嗰個問題卷啦，跟住一張紙就係一張 guidance 啦，跟住一張 timetable 啦，再加一張卡啦，同埋一部電腦啦。然之後你仲要帶原子筆啦，同埋塗改帶，因為 touch wood 你部電腦中途有咩事，你要即刻轉紙本，你要有文具啦，同埋你都要起 draft 噶嘛。咁所以你都係要原子筆啦，跟住要塗改帶啦，同埋你又要帶水啦，樽水要擺地下，樽水呢個我一陣間再屌，我水都有得屌。跟住同埋要帶尿袋啦，因為驚你中途唔夠電啦。佢係唔會俾你帶火牛，唔會俾你帶嗰啲三腳插嘅，因為佢哋唔夠 sockets 俾你 plug 啦。咁你有尿袋就要有線啦。仲有咩啊？係啦，應該係咁多啦。跟住電話要擺台，但係總之係10萬幾樣嘢，你要喺個袋度攞出嚟去你個位度嘅，好多。跟住加埋我係一個鼻敏感嘅人士，我係要紙巾啦，50萬樣嘢。所以我嘅做法係，我會拎住個袋入考場去我自己個位嗰度，跟住將個袋擺喺張凳度，攞晒啲嘢出嚟，跟住唔要嘅嘢擺翻落個袋度，即係可能咩耳機咁喺褲袋，唔可以擺，即係要 empty 個 pocket 嘅，咁你擺晒喺袋度，跟住將個袋擺翻去前面，一直都係咁做，冇問題嘅，冇人 stop 過我嘅，直至到尋日撲佢個街嗰個監考員食古不化。我行到入去啦，跟住我揾緊位，因為嗰啲座位咧，啲座位我都要屌。sorry，呢個係份稿冇寫，我都要交插落嚟屌。啲座位係戇鳩嘅，即係啲座位咧有號碼嘅，咁你跟翻你個 seat number 坐啦。以我喺香港依稀嘅記憶咧，啲數字係順序嘅，即係 OK。第一行嘅最前嗰個就係1號啦，咁我當一行有5個人，咁第二行最前嗰個咪6號咯，跟住就係11號，如此類推啦。順住噶嘛，由頭落到尾，跟住再由頭落到尾。但係呢度咧，我唔知係咪我間學校問題啦，唔係咁排噶，佢哋係蛇仔咁排噶，即係第一行最前係1號，最後係5號啦，跟住6號唔係第二行最頭，係第二行最尾，佢喺5號嘅左邊或者右邊噶，跟住佢會喺由尾數翻上最前，跟住第3行又由頭數翻落尾，蛇仔形色 set 咁樣，都好戇鳩，所以係唔會揾到位嘅。OK。咁所以我就講翻尋日嗰單嘢，我就係揾位啦，就拎住個袋喺度揾位，跟住個監考員話：你同學啊，你擺低個袋喺前面先啦，跟住你再揾位啦。咁樣嗰刻，因為我唔想同佢嘈，好攰，朝早，同埋我唔想嘥力，我想用翻力喺考試度，跟住我就好啦，已經少少猛噶啦嗰下，跟住開個袋啦，即係我啱啱數嗰19幾樣嘢，全部要攞晒出嚟啦，跟住又擺翻啲嘢喺個袋度啦。閂埋個袋啦，我就攬住嗰啲嘢嚇，成扎咁下部電腦啦，跟住我又要尿袋啦，有2支筆啦，一支塗改帶啦，有包紙巾啦，有條貨尿袋嘅叉電線啦，19幾樣嘢啦，跟住學生證啊、準考證啊咁樣啦，跟住我攬到翻個位啊，同埋樽水嗱。我首先我承認咗先，尋日樽水咧，我係蠢咗少少嘅，因為咧我哋係需要用透明嘅水樽嘅 ，which makes perfect sense。咁我嘅做法就係會買一支樽裝水。咁樽裝水咧有條膠噶嘛，咁我唔記得搣尋日，咁其實好小事嘅，搣翻唔得咯。我行到去個位啦，攬住10萬幾樣嘢冇手，跟住監考員又行埋你話撲佢個街，又行埋喺個位度，跟住佢話：同學啊，佢笑笑口嘅，同學啊，你個水樽咧，你搣咗嗰個 label 先啦。跟住我攬住啲嘢，我冇手，我同佢講：OK，give me a moment，叫我擺低啲嘢，10萬幾樣要擺啊！我唔再重複嗰10萬幾樣有啲咩啦，仲要擺啦。咁你擺完，我先有手搣個水樽個 label 噶嘛。咁我擺緊，條友唔心死啊！條友就企喺度，
佢冇走到啊，企喺度。我用咗10至20秒慢慢擺低啲嘢，佢企度望住我，喺度等，已經少少大壓力噶啦。跟住慢慢擺，一樣，我就開始鬥氣，撲你個街，企喺度唔走啦！我就同你玩，我有嘅時間仲有成10分鐘先開考，逐樣嘢擺，慢慢擺。跟住有啲係擺地下，有啲係擺台面，逐樣擺。跟住喺個 file 度慢慢抽嗰張咁嘅準考證出嚟。哼，你以為你會贏到我咩？最後咧，佢真係睇住我搣咗嗰張嘢先走啊！我仲搣完張嘢，我就問佢：咁呢張嘢擺邊啊？咁樣佢已經唔理我啦，就咁樣攞翻個美彩啦，即係自己咁柒係咪？誒，張 label 擺邊啊？咁樣，跟住佢已經唔理我，我懷疑佢聽唔明我講咩，但係唔緊要嚇。我最後咧嗰張 label 咧，因為我冇地方抌啊嘛，我好似塞咗落自己褲袋啦。咁你叫我搣嚟做咩？你完全冇咗嗰個意義，你就係唔想我有張有 information 嘅 label 嘛？雖然嗰張 label 嘅 information 就係呢個 ingredients 100% 水咁樣，就係咁，佢就全程啤住我啦。我仲有冇嘢要屌啊？應該冇啦。我今日屌得好開心，我屌呢啲咁嘅監考同埋呢啲咁嘅傻鳩嘢。好在咩啊？我唔使再考呢啲試啦。雖然我仲要考 Life in the UK test，但係起碼我唔使再考呢啲咩試啊。我已經好開心啦。如果你而家仲聽緊咧，好多謝你，因為咧我發現我咪話我200幾 feel，我好開心。200幾我已經好開心。我發現咧個 average watch time 咧好似係2分鐘，所以證明好多人咧都係撳走咗嘅。如果你聽到嚟呢度咧，你真係好無聊，你個人。我送少少嘢俾你，係一個失敗嘅投稿嚟啊，送少 bonus 俾你啦。咁係咩事咧？話說咧，其實呢一集本身都係想做投稿嘅，因為上一集做投稿，我覺得做得幾開心嘅，即係睇到唔同人嘅投稿啊，咁樣係幾爽嘅。咁啊，所以我想再做多次。咁但係今次咧係幾失敗。我喺 Threads 度開咗個 post 就問大家：有冇咩一人一件英國讀書遇過嘅戇鳩事？因為我就覺得，如果我成日問考試應該太窄啦，我問闊少少啦。我就問英國讀書嘅事啦。我發現都係唔夠闊嘅，要好似上次咁問英國生活科某事先夠闊。所以我得一個留言，我考慮過，不如一個留言都做一集啦。咁但係唔好啦，我又唔想嘥佢，因為呢個幾好笑，我覺得，所以我照讀俾大家聽啦，獎勵下大家聽到啦。而家佢就咁講嘅：我同個同房沖緊涼，突然間咧火警鐘聲咧就響頭都過唔切，我唔知佢咩中文嘅，但係唔緊要，我再嚟多次。我同房沖緊涼，突然間咧火警警鐘咧就響起喎。咁啊，衫都係我頭都洗唔切係嘛，頭都過唔切，我頭都佢講咩啊？俾佢 distract 咗後面個 punch 好笑啊，因為我再嚟多次。我同同房沖緊涼，首先呢個都可圈可點啦，即係佢同同房沖緊涼嘅意思係一齊沖。anyway，沖緊涼。突然間火警警鐘咧就響，咁啊個頭應該過唔切水啦，衫都着唔好，咁啊求其揾條毛巾包住咧就衝咗出去啦。嗰陣咧仲要得幾度，咁呢啲 average 英國天氣啦。佢就話全部寄宿師生咧都要等消防到先可以翻去個 building，咁啊要 check 好，確保冇問題先可以翻入去。火警鐘聲咧呢啲唔明嘅事件成日有嘅，即係可能啲人食 vape 咁樣啦。食 vape 都已經戇鳩啦，搞到 trigger 個 fire alarm，但係呢個仲戇鳩。點解全部人突然間沖下涼都要出去？點解個火警警鐘會響咧？最後發現原來有一隻烏蠅撞咗入個 sensor 嗰度。呢個我覺得好好，呢個投稿得好好。好可惜我哋冇其他投稿，所以做唔到一集。就係咁，呢個就係送俾大家嘅少少 bonus 投稿啊！咁希望下次再開投稿啊，會有人覆啦。本港地區今晚及明日天氣預測大致多雲，間中有驟雨及幾陣狂風雷暴。初時雨勢有時頗大，氣溫介乎26至30度，吹和緩偏南風。展望星期5驟雨減少，天色好轉。週末至下週初部分時間有陽光及炎熱。以上資訊由香港天文台提供。好，就係咁啦，有啲未捉得翻個節奏啊，
拋低一個禮拜，原來已經會咁啦。我連個 intro 我都要睇住嚟讀啊！我個 intro 係咩？我係咩 Gen C 地下，而家我都已經唔記得咗，要睇翻本簿。Anyway，今集就係咁先啦。咁我去剪下 reels 啦，我希望出到 reels 啦。之後下個禮拜見啦，冇咩特別啦。下星期見，拜拜。